隨住畢業季到來，灣區有三胞胎姊妹唔單止就讀相同嘅專業，喺同一日從同一所大學畢業，仲即將喺同一間公司開始職業生涯。呢三位一齊畢業嘅姊妹係 Millie Young、Kiarly Young 同埋 Makana Young，佢哋都以優異成績從 San Diego 州立大學畢業，均獲得咗營銷與傳播學學士學位，輔修跨學科研究。三姊妹嘅共同路徑並非係有意為之，喺大學嘅4年裏邊，佢哋互相支持，同時亦都為個人成長留出咗空間。大學期間，佢哋曾經前往唔同國家城市交流學習1學期。畢業之後，佢哋將一齊搬返屋崙，喺同一間數字營銷機構開始遠程工作，擔任社交媒體專員。雖然三人將會喺同一部門工作，但每個人都專注於唔同領域，如時尚、消費包裝同生活方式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